張畫已經完成得七七八八啦，咁呢度就係最立亂嘅情況。嗱，呢啲就係啲reference 啦，我哋照住呢啲 reference 一張張咁樣去畫啦。而家污糟晒㗎啦，見到我哋已經做到污糟邋遢㗎。呢個鐵色管啦，咁就我哋用嘅顏料啦，咁好多鐵色管咁樣，畫筆啦咁樣，呢啲就係我哋做嘢時候啦，係啦。咁我哋之前咧仲要對稿嘅，咁就呢一張就係我哋最後尾會完成出嚟嘅圖。咁而家咧就冇咗下半截嘅，咁之後就會黐翻上去噶啦，因為嗰張係做貼紙嘅。但係就咁樣啦，即係最後尾出嚟個效果就係咁就而家就完成上面嗰兩 part。仲接駁埋地下咧，咁就差唔多啦。咁樣，咁就呢就我哋嘅架撐啊，就係靠呢啲顏料去畫呢張畫噶啦。就係咁樣咯。最後完成啦，咁就將畫可以行近睇下啦。呢篇咧就係手畫嘅，咁就可以睇下你哋一筆筆嘅筆觸咯，咁樣跟住呢個就係舊嘅尖沙咀火車站，咁就上面有個獅子山。有條魚，咁下邊咧就係呢張貼紙嚟嘅，可以行斜啲睇，行斜啲睇就會扁晒嘅，你見到全部拉扁晒嘅，即係如果正面睇就會出現呢個情況，咁樣，跟住如果咧喺側邊睇就會係正翻晒嘅。呢個就係呢張最特別嘅，就係人手同埋呢個下邊係貼嚟嘅，係純粹貼紙嚟嘅。咁樣你見到，咁上邊咧就人手畫嘅。咁兩個覺得，我今次覺得自由得非常之唔錯啦。咁樣，咁就希望佢受歡迎啦。